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要嚟拆呢4個 Pokemon 嘅卡包。我哋而家就拆第一包先啦。呢個，有啲難拆啊嚇。其實都係一啲普通卡。咦，咩嚟㗎？咁特別嘅。第一包齊咗，第二包。有啲咩？冇咩？係咪閃閃嘅？嗰個應該係掃下。似功能卡嘅啦。第3包啦，第4包就最後希望。有啲難拆，呢包。咁樣。哇！呢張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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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然之後呢張啦，就特別閃嘅。最後希望第4包。仲有幾張？很難的東西。拆包完全部都係要幾難卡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